真係，因為阿親親而家要開始轉咗，話可能好快結束戰爭嘅喎，呢個唔係空穴來風。咁啱啱第一時間，哇！我哋幾辛苦，第一時間咧就話喺華爾街日報嗰度就話，即係話佢講，咁我想好快結束，就算唔通呢個庫爾木茲海峽都係咁樣做啊！不如交俾你講下啦。好啊。咁咧就今朝早咧就華爾街日報兼咧就有報道啦，即呢個 message 亦都有其他媒體報道咧。咁咧就話個頭條就話特朗普咧就同嗰啲同袍講，你又會知喎，佢咧就願意結束戰爭，就算唔開翻呢個霍爾木茲海峽。咁咧你就咁嗱。就我哋點樣解讀呢件事嗱？如果我哋就字面解讀咧，咁就當然係想快速地盡快結束戰爭啦。咁但係盡快結束戰爭咧，就係人都想啦。咁個問題就係嗱呢句說話，即係就算唔開放翻霍爾木茲海峽，嗱呢句說話喺我眼中其實就唔 make sense 嘅，就低能嘅。OK，咁假設個霍爾木茲海峽長期封閉嘅，咁你打嚟做咩咧？係咪？即係你又結束戰爭，咁你又霍爾木茲海峽又唔開翻咁樣，咁咩意思咧？咁樣嗱，我哋深入去拆解一下。首先，開唔開放霍爾木茲海峽，你係要伊朗配合嘅。呢個都係事實，除非你成個伊朗起碼沿海地方完全攻佔晒，咁你冇地面部隊咧，呢個極度困難呢樣嘢。咁即係話你接唔接受都好，你霍爾木茲海峽咧，你係需要伊朗嗰邊配合。咁所以咧呢句說話咧，其實咧你講唔講出嚟咧係冇乜意思嘅。咁所以其實華爾街日報個 message 就要想同大家講就係，佢想盡快結束戰爭就咁樣。好啦，但係呢個係人都知想嘅，佢開始第一日都想盡快結束戰爭噶啦。咁點解呢個時候有報道出嚟咧？咁喺我嘅分析咧，你睇下今日個市況就知啦。嗱，我同阿珍姐幾次做直播咧，都係呢個特朗普出 message 前後嘅。嗱，今日直擊為大家咧就報道下情況。嗱，而家 CC 新聞嘅朋友仔咧，就聽日會聽到呢集節目。咁但係都冇問題嘅，都會睇到個效果嘅。嗱，喺8:20左右咧，個道指期貨咧大約跌到去45,300左右啦，個期貨。OK， 而家咩樣啦？而家係45,900啊，係升咗600點，個道指整咗600點。好啦，我哋講個 Nikkei 咧，我話 mark 低，即係想做功課 mark 低咗。Nikkei 咧就係揾翻先，係啦，喺8:20時咧就50,700左右，最高嘅升翻上52,300咁滯嘅，即係話升咗成1,500點啊！即係就係呢個幾鐘頭發生嘅事。而嗰個油價咧就係由107蚊咧就跌咗最低101蚊，跌咗6蚊嘅。OK， 呢個咧就係 exactly 就係我哋應該同阿珍姐2-3個禮拜之前，我唔知係咪做緊 live 啊？唔係，我哋唔係做緊 live，嗰個星期一嚟嘅，即係120蚊一夜跌翻落去107蚊左右咁上下，即係咩意思咧？當特朗普而家又放呢啲風出嚟，就話會盡快結束戰爭咧，就令到個市場咧又好似唞一啖氣咁樣。我個認為咧口述呢個口述嚟嘅啫，第一樣嘢呢個係口述嚟嘅啫，係因為因為嗱你話想盡快結束戰爭呢句說話咧就冇意思嘅。OK， 你就算即係你倒數啊嘛，係啦，冇錯，係啦，咁你唔使報道出嚟噶咁樣，即係如果特朗普係要霍爾木茲海峽都唔理，總之我走啦咁咪撤兵咯，使乜俾你華爾街日報去講咧？如果咁大件事啊，佢經 True Social 講啦，係咪？佢經呢個白宮記者會講啦，會俾你華爾街日報講，咁即係放啲風出嚟，要喘定個市場咁樣。咁呢個第一樣嘢啦。好啦，咁第二樣嘢啦就係，但你見到力度咧，其實係即係叫做冇以前咁有威力嘅，即係譬如以前油價可以跌10幾蚊，你見咁樣跌都跌唔穿100蚊嗱，即係話個市場其實都仲係好恐慌嘅。好啦，咁啊第三樣嘢啦，係咪真係？淨係撤兵，即係個重點就係咁你打唔打咧咁樣嗱？呢個先係個市場最關注嘅。咁咧，我嘅感覺啊，我唔係軍事專家，我感覺咧，其實可能都係要最後一擊噶啦，接近，即係。咁我補充少少咧，因為喺講呢段說話之前咧，Trump 係即係扮演咩角色咧？就很打很殺啊嘛。首先，得閒就係停電，所以琴日俾你嘅嗰啲咧，仲係哇，即係嚇你，即係停電。如果唔係咧，就要炸埋啲能源設施，要炸埋啲油
啊，令到你哋即係圍困戰。我哋之前就話佢係準備將你成班伊朗咧圍困咗，等你出嚟投降噶嘛。呢一張係即係佢係咁樣嚇你。同時間咧，佢又開始內部公生記嘅喎，因為佢揾咗。即係今日就出嚟講，伊朗高官邊個人同佢接觸？之前咧就唔肯講，因為我話講咗之後呢個人要死嘅喎。係啊，咁我呢個講賢仔，係而家講咗之後唔使死嘅咯，即係咩意思咧？係咪即係佢講咗啦？咁樣係邊個伊朗高官接觸咧？其實係就係嗰個我哋之前都講係加里巴夫。係講而家伊朗議會嘅會長，咁呢一個人咧就係控制緊呢個霍姆利茲海峽嘅，咁會唔會咧？佢話呢個人咧就係即係佢覺得係以後佢就交俾佢啦，咁簡單啲講，即係揾到接頭人噶啦。呢個人咧唔怕，即係佢講咗之後，呢個人肯定就係唔會怕死噶啦。搞掂咗內部啲嘢，會唔會就已經係同佢之間咧已經搞掂咗？所以佢係可以結束呢個戰爭咧，就唔係話我哋講嘅真係要地面戰啊，或者要炸呢度炸嗰個咧。你覺得有冇呢種可能性咧？即係有嘅，不過其實咧，即係成日都講嘅就係我哋有時分析咧好難用，有時戰爭咧我哋好難一同埋零嘅，即係話開戰就一啦，打完就零啦咁樣。你淨係睇俄烏戰，或者你淨係睇再細啲，你睇哈馬，你淨係睇一個加沙地區，嗰啲加沙地區基本上都以色列炸爛地咧，都收唔到科啊，基本上，咁何況係伊朗呢個即係全球係咪即係中俄以後最難啃嘅對手10啦？你如果講難啃呢，分鐘佢仲難啃過中國好多嘅，即係你講伊朗嗰種戰鬥民族嗰種歷史，咁所以你係冇可能殲滅到伊朗嘅。OK， 咁即係話你要揾個下台階啦，亦都好老實講。咁你嗱，而家你要揾個人出嚟傾嘅話，咁其實最驚就係佢兩嘢，佢俾自己人做乖咗啦，係咪先？真正同大家推薦一款超正嘅滋補神器——普瑞堂嘅元寶蝦參。而家品牌方仲有限時嘅感恩回饋活動，唔好錯過啦！普瑞堂嘅元寶蝦參性溫，補而不燥，古書記載補五臟、安精神、定魂魄，特別啱容易攰、體虛、久變恢復、年長嘅朋友。佢係用正宗6年根嘅高麗參，採用咗400年古法9蒸9曬。去咗做火性，4句安心食唔上火，全球接近40個國家義賣啦。我頻道咧有位香港嘅客人，從2023年到而家已經購買咗33次嘅普瑞堂產品。佢話太太服用咗之後，精神同埋面色都好咗，要佢馬上去續訂。感謝有咁好嘅保健產品。70幾歲嘅美國觀眾 Anthony 食咗元參之後，睡眠變好咗。以前佢半夜醒咗就瞓唔到，而家就可以入睡啦。今年身邊好多人得流感，但佢冇，感覺免疫力提升咗。呢個咧係新中傑品，純天然冇添加。想試嘅朋友點擊影片下方嘅鏈接去普瑞堂嘅官網，上我嘅專屬優惠碼 LZ2023就可以全球免運費啦。仲有好消息，美東時間3月28號到4月19號，為咗慶祝元寶蝦參走向全球銷售10週年，佢有更加超值嘅厚禮等你嚟搶。每滿500蚊美金就會送2顆嘅元參，多買多送，而且單筆滿3000蚊美金會加贈1顆特卡元參，快啲下單啦！我都好驚，係冇錯。我覺得加里巴夫，喂，佢都有勇氣㗎，我真係。咁啊，即係呢個即係講咗之後，佢唔驚俾人作怪，即係阿以色列係咪就等於唔搞佢噶啦？即係初唔講。冇錯啦，嗱，冇錯啦，我同意珍姐呢個分析啦。即係調翻轉，美軍都唔想公開嘅。如果佢講完佢之後，佢俾人責怪咗，你咪冇人同你傾咁樣。咁係唔係某程度上有兩個 message 就係話，即係叫最鷹派嗰啲咧，都俾我收拾得七七八八啦。梗係講緊革命衛隊啦 ，OK，所以即係我而家開你個名咧，你都應該會安全啦，因為裏邊最鷹、最唔想傾、再繼續打嗰啲咧，就俾我揼得七七八八噶啦，咁樣樣。咁嗱，你就好做嘢咯，你就真係同我傾咯。其實唔傾都冇所謂嘅，你開放翻個霍建木之海峽，你等啲即係等嗰個世界變翻正常咁樣，咁咪之後咪再慢慢再傾咯，咁樣。咁而都同以色列講啦，就係嗱，你打還打，你炸還炸，你呢個就唔好搞佢啦。
呢個就係我哋呢個係邊個啊？阿咩 Sir 啊？陳 Sir 啊？唔係呢個陳 Sir，你唔好搞佢咁樣樣。呢個我覺得係有可能嘅，即係不過你首先阿珍姐講就係話，你見阿特朗普就喊打喊殺咁樣樣。嗱呢個係好即係大家諗翻轉頭，呢個係大家想象唔到嘅事喎。即係以前覺得特朗普係一定唔會打噶嘛。以前覺得特朗普係，你都係我仲 Trump 1.0嘅時候，大家點樣去講特朗普啊？佢淨係想賺錢嘅咋，佢淨係想傾生意嘅咋。你諗下，如果今次伊朗佢真係為咗賺錢，佢梗唔打啦，打係做咩啫？係咪燒銀紙？第一係咪油價又升，又減唔到息，係嘛？但係點解都要打咧？就即係話，其實對於特朗普嚟講，有啲嘢係比錢更加重要，係咪？即係包括就係對美，呢個真係要講嘅，因為其實咧，我覺得佢係其實佢做嘅嘢咧係想，即係佢速度係快過你，即係我哋一般人諗唔到嘅咧，其實佢已經諗得好超前噶啦。你因為佢唔打嗰次，佢就打你係嘛？而家咧就係你諗下，其實伊朗又未必話即係好消停嘅，因為胡塞武裝分子又開始加入呢個戰爭係嘛？跟住咧。即係阿 Trump 又叫話啲沙特啊，即係嗰啲國家埋單啊嘛，即係我打仗，不過你哋要幫我埋單，嗰班人咧要無啦啦就好似同伊朗咁死地咁樣，就一定要打，同埋我打到呢個趴喺度嗰度為止。所以咧，即係呢個世界咧，好似唔單止佢同美國以色列同埋即係嗰個伊朗打，係全世界嗰度即係好似混打一場嘅喎。但 Trump 咧，其實佢係有啲戰爭嗰度。你發覺佢係有啲角色嘅喎，因為即係有胸有成竹㗎，因為佢哋第一佢係已經打到你萬幾個目標啊嘛，都打到你差唔多㗎啦。第二個咧就係、其實佢啱啱要係發咗一段嗰啲炸彈嗰啲即係片嚟㗎，呢個咧都係即係打咗成個月㗎啦。咁佢突然間就發咗呢一個片咧，其實證明佢哋係覺得軍事上邊係有絕對嘅勝利，係嘛？不過問題就係個重點而家都係霍爾木茲海峽，即係你胸有成竹還胸有成竹，你揼到佢散晒就散晒，佢仍然令到攻擊到啲油船咧嚇，咁呢個世界繼續係會指責呢個特朗普美國，亦都係佢要承擔個成本啦。但頭先珍姐講嗰個胡塞武裝，嗱呢個我想提一提啦，同大家要溫翻少少嗰個即係溫翻少少 memories 記憶，胡塞武裝影響攻擊紅海係幾時嘅時候？就係俄烏戰之後啊嘛。喂，唔係，sorry，即係總之，俄烏戰之後同埋呢個23年係嗰時應該係唔係 sorry，呢個係以色列哈馬斯事件之後啊嘛。咁跟住之後就以色列就大舉還拖啦，咁樣即係還拖呢個哈馬斯啦，咁樣。咁然後胡塞武裝就支援啦，咁樣。23年嘅喎，係啦，講錯，唔關俄烏戰事 sorry，呢個關個以色列哈馬斯事。點解講呢樣嘢咧？就係邊個後邊 support 胡塞武裝啫？咪就係伊朗俄羅斯咯。咁邊個 support？伊朗胡塞武裝後邊咪就係中俄咯，即係話其實而家講來講去咁多問題，即係中國就從不缺席嘅成件事。中國、俄羅斯、伊朗、胡塞武裝呢個等等真主黨啊等等，好啦，咁以前點樣面對呢個問題咧？以前面對問題方法就係唔面對咯，唔理噶，咪由佢咯。好啦，而家特朗普就係我要喺我任內解決咗呢個問題。嗱，你可以批評佢就係話，喂，你解決個問題啫，但係你有冇諗過其他人個影響啊？譬如油價、能源啊，又或者你要解決一個問題，如果你都解決唔到嘅話，你係咪要揾多啲盟友啊？嗱，呢個我認為係一個 fair comment 嚟，但係喂，唔好忘記就係佢而家真係去想解決呢個問題喎。咁如果調翻轉啦，特朗普又唔理，個個總統都唔理嘅話，咁係咪俾伊朗隨意咁控制霍爾木茲海峽，俾紅海唔係你俾個胡塞武裝隨意控制呢個紅海，咁即係話中國俄羅斯隨意控制住呢個咁重要嘅能源咁能源呢個管道，咁即係話中俄係想做以後就如取如攜嘅咯。大家係咪想呢件事咁樣發生先？係嘛？咁如果唔係嘅話，咪一齊要付出個代價咯嚇。咁但係我認同，亦都可即係你去批評中間個邏輯個過程，即係話你話有啲嘢可能係會做得要再好啲啊，等等呢啲全部都 OK。但係我哋諗翻件事嘅本質，而家就要解個最問題源頭咩啫？係咪點解伊朗可以肆無忌憚咁樣可以控制霍爾木茲海峽啫？伊朗背後係咩勢力啫？咪就係中俄勢力咯，係咪咁啊？不過咁。係啦，講到重點啦。所以其實咧，佢咁快要解決呢個問題，因為佢都要焦點擺喺中共嗰度。
因為你見到佢4月6號話，即係20點就會係結束呢樣嘢，我覺得呢幾日係非常之關鍵噶啦。係非常關鍵，係最有擊噶啦呢個集中共咧喺4月7號嗰時，突然間邀請鄭麗文上去，要搞個鎮炸會。本嚟呢兩個咧，即係你暗送秋波都算啦，因為之前佢就話要見，都冇人當你回事。但你而家係要喺特炸會之前要搞個鎮炸會噶嘛？係呢個話好明顯，即係中國係拉埋呢個台灣嗰啲親共政黨落水嘅喎。所以我哋個題目都話，即係習近平要拉埋呢個即係鄭麗文去陪葬喎，因為佢同邊個握手，邊個人就係衰噶啦。你睇下馬英九而家都係好似有啲腦都有啲問題嘅喎，柯文哲係嘛要判咗17年，你邊個上去都冇乜好日子過。呢個鄭麗文即係之前陣間交俾你，即係而家。你哋台灣嗰度點樣評價佢？咁台灣就簡直係超，即係近排咧係即係台灣就令到我哋就唔使日日都，即係我呢邊台灣節目咧就唔使日日都講，即係可以暫時即係分散少少伊朗注意力，因為台灣真係發生好多事，非常之影響台灣嘅政局啦，亦都即係我哋香港人亦都係絕對要關心啦。咁如嗱本來你講嗰個即係習近平嘅動向咧，其實因為我冇睇你其他節目嘅，其實我好有興趣聽下珍姐咧點樣講呢個溫家寶延伸嘅。但係咧，我哋呢個分2集噶啦，你講2集係我咁得。連續同埋佢要加油就可能我揾個即係遲啲都會再講，因為佢咧延伸咗一次之後又搞多一次延伸，即係話即係溫家寶咧就係習近平嘅死地噶嘛，而家就係老人多，即係老人政治嘅代表，即係其實習近平嘅勢力咧就一定係受影響，即係你唔好以為佢即係而家其實係人都知噶啦，只不過。佢想俾你哋感覺，你而家先講係咪講呢個講落去啦？梗係對習近平不利啦，係啦，OK， 嗱，咁你講2集咁，我自己聽翻啦，咁樣。咁呢個咧，如果循住呢個方向，嗱，我哋要做好多重大假設嘅，假設真係呢個假設元老或者所謂仲有啲反習嘅聲音，係咪即係對令到習近平有啲壓力？我哋都要有一個咁嘅假設先嘅。咁如果唔係，你話唔係，其實溫家寶個 AI 嚟嘅咩？嗱，咁啊冇得好分析噶啦。OK， 好啦，我哋假設呢個係有一個壓力。咁習近平你要知道佢而家面對緊最重要嘅就係除咗經濟之外咧，就係點樣去繼續永續連任落去啊嘛。咁我判斷就係佢憑啲乜嘢去令到人要俾佢繼續做咧？就係佢係因為佢係偉大最偉大嘅共產黨主席，佢做一啲冇一個主席做到嘅嘢，就乜嘢？就係統一台灣，係嘛？咁所以即係呢個見鄭麗文咧，對於習近平嚟講咧，無可無不可嘅嗱。佢話習近平邀請佢過去啫，佢唔一定話見佢噶，但我哋假設見先，亦都好快知道4月7號咁樣。假設見佢第一。你要記住呢個鄭麗文同以前都有啲唔同，即係譬如你以前領導人見面，即係譬如我當馬英九又好，連戰又好，感覺上邊咧都係兩邊嘅元首嘅。但呢個鄭麗文佢唔係元首嚟噶嘛，佢係最進見呢個習近平噶嘛，冇人覺得你會係一個呢個台灣元首嚟噶嘛。咁但係佢實質上邊佢係台灣最大嘅反對黨，甚至佢喺國會裏邊佢哋佔最大多數嘅。OK， 咁所以習近平就能夠同嗰啲反對聲講，你睇下成個台灣嘅政治啊，最大反對黨最大最重要嘅聲音啊，喺我嘅控制鼓掌之中。嗱，咁我認為呢個咧，呢個第一個咧，佢會即係佢可以顯示出佢喺個台統一嘅進程裏邊咧，佢係有個掌握喺度嘅。呢個第一。第二咧，我亦都覺得咧，有啲咩實質嘅作用咧？我判斷咧就係頭先講馬英九講得非常之好。有啲朋友未必好留意台灣政情。近排我3言2語講嗰發生幾件事，就係話，因為馬英九咧本來嗰個馬英九就當然係台灣同共產黨其中一個溝通嘅橋梁或者一條線啦，俗稱一條線啦咁樣。所以上次總統大選裏邊嗰個藍白合咧，即係話侯友宜同柯文哲想夾埋一齊咧，都係馬英九去拉扯拉攏嘅咁樣。咁但係咧，馬英九咧去到國內嗰個政治影響力、政治遺產咧，經已係每況愈下噶啦。OK， 咁再近排發生一件事咧，就係佢將本來係馬英九基金會嘅嗰個董事長或者即係你當係個代表人物啦，個蕭旭岑咧就滴走咗。嗰個咧而家就係國民黨嘅副主席嚟咁樣。咁你就搞到好核突。非常之核突咁樣，咁咧而家咁樣正去見邀請鄭麗文咧，即係話呢條線啊，即係共產黨控制台灣呢條線咧，正式
嗰個接頭人咧就由馬英九咧就 pass 咗俾鄭麗文啦，咁樣樣，即係一種灌頂嘅咁樣嘅，即係類似咁樣嘅效果。咁呢個就俾大家去講講咯。咁即係咪就係咪啲冇年嗰啲係啦，冇錯，嗰啲波教播將個功力就過俾佢啦，冇錯啦嚇。咁所以咧以後鄭麗但問題佢而家好似都幾慘啊，失智嘅喎，話佢而家係嘛？即係你睇下，以前我哋覺得馬英九靚仔喎，你睇下呢個人咧就係即係同習近平即係見下面就咁。嗱，大家就小心啦。嗱，呢個咧都係幾典型共產黨操作嚟嘅，即係要完全因為氣卒嚟㗎啦，馬英九就完全 discredit 晒馬英九啦。即係佢係唔係咧？我又覺得未至於嘅，因為咧有一啲嗱，佢係唔係我唔敢講，但係有一啲攻擊佢，即係譬如話佢有啲嘢唔記得咗啊，或者成咧，其實就唔係好關佢事嘅。即係，但係我唔想講到咁細緻。但係我想講個重點唔係佢失唔失智，佢可能真係同唔係都唔係重點。重點你見到而家係共產黨嗰種用完即棄，呢個先呢個先重要。柯文哲就唔係用完即棄，柯文哲咧你就俾共產黨報仇啦嚇，因為當初諗住藍白合就一舉拿下呢個台灣嚇總統兼呢個咁樣嘅立委，咁啊因為藍白合失敗，咁所以咧就即係叫拆咗票啦，你可以當係侯友宜500幾萬，柯文哲幾百萬，咁啊賴清德就唔係好似係咪400零萬，咁賴清德就500零萬咁樣做咗總統。共產黨嘅判算就係話，因為你呢個柯文哲，你呢個 PK 搞到我哋輸咗呢個總統嘅話，你咁串啊嘛，你咁玩嘢啊嘛 ，OK， 所有俾共產黨用得嘅人都係有把柄，我唔知珍姐同唔同意，係嘛？咁而你柯文哲，你個把柄簡直大到咧宇宙無敵咁大個把柄，唉，真係根本都唔需要特登去做你啊，淨係即係淨係可能放少少風聲啊，係咪？基本上你根本已經幾多仇家你柯文哲，你做咗幾多壞事做盡，係咪？本身都唔使共產黨收集，共產黨嗰啲就會製造把柄嘅嚇。呢啲真正報道咗好多啦，係咪先？有幾多民運人士，一係就嫖妓，一係就唔知貪污，咪例牌呢幾味噶啦。柯文哲都唔需要，佢自己自動就會去做貪污嘅嘢啦。基本上嚇，咁所以你見到成單案有啲網友再講一次，係國民黨議員。係報料嘅，係指控佢嘅，係國民黨議員俾提供資料嘅，因為佢本身個台北市之前咧就係國民黨嘅，之後亦都係國民黨嘅，所有人證民證全 Q 部都係國民黨影響下嘅，然後就判咗你17年啦咁樣啊，咁呢個亦都係所有嘢，頭先講嘅所有嘢，包括鄭麗文、包括柯文哲、包括馬英九，全部都係同共產黨有關嘅。咁所以你話台灣而家面對嗰個滲透戰啊，係幾咁嚴峻，即係大家係要幾咁努力去面對呢件事嘅。係啊，係啦，所以無論點，即係中共咧就係邀請呢個習近平邀請呢個陣營上去咧，梗係有政治目的啦，就唔係無啦啦嘅。同埋之前咧都話3月份都唔知拖到幾時啊嘛，咁突然間就係好似話特化即係嗰啲信息咁樣，要揀到個4月7號，哇！啲4月6號即係侵嗰個伊朗戰爭，即係限期之後，佢要睇下你。到咗點就係搞呢個4月7號，我覺得都係有即係想係沖淡呢個特集會，可能就係哇就要逼阿 Trump 係就呢個台灣問題去表態，因為咧佢今次一定係傾咩？得閒啊嘛，即係統一論啦咁樣，但係其實即係之前咧。其實佢去咧就即係會即係因為佢話相信習近平已經被台灣好多即係包括明居正嗰時都踩佢啊嘛，習近平點會相信佢咧嘛？即係佢就話不值一提啊咁樣，因為你其實你係唔係一個人噶嘛？你中意佢都好，但你係代表即係台灣某個政黨去嘅，其實你對台灣嚟講。就係你將台灣就係賣緊台灣嗰啲咁樣嘅情況，但你台灣嘅一國兩制，佢梗係同你講即係一國兩制。咁你睇下香港已經係咁樣噶啦，所以你係咪想台灣同香港一樣咧？即係香港而家連個手機都即係個密碼都要上交，咁幾多人連個轉機都驚？咁你係咪台灣仲係想同香港一樣咧？你點睇咧？
冇錯冇錯，呢個就係我哋最好焦急嘅香港人嚇，咁但係亦都急唔嚟，呢個就等要即係要台灣嘅朋友、台灣人嘅覺醒咯。咁啊呢個時機咧係攞得好準嘅，即係共產黨係咪？就睇你美國自己都搞嗱，即係你話美國有冇啲失算咧？我相信都客觀上都係有嘅，即係估唔到要搞咁耐，係咪先？咁你個即係習普會係咪本來由3月尾4月頭又話褪1個月，褪到伊朗後褪到5月咁樣樣？咁而呢個習普會，我認為亦都有個作用，就係話得嗱，我嚟緊會同你傾嘅，我繼續扮 friend 咁樣樣。咁因為就係怕你趁你美國全所有焦點喺晒伊朗嘅時候，咁咪怕你喺南海，唔係怕你印太啊、台海度搞嘢咁樣啊嘛。咁而家就真係搞俾你睇啦。不過搞嘅方法咧就唔係成隊兵嘅衝過嚟，又唔係咁樣搞喎，即係用政治上邊咧去搞你。咁呢個亦都係好合乎我哋去評估共產黨嘅情況，係咪？因為你估佢開戰，佢都有成本㗎，即係佢都有個危險性㗎咁樣樣。嗱，理論上咧，如果你真係要強搶台灣咧，嗱呢個仲唔係時候？係咪啲航空母艦即係有幾艘都走咗過去呢個中東啦？韓國都調動咗啲咩薩特系統啊，即係咁樣報道啦，調動咗啲資源過咗去中東。你趁呢個時候攻過嚟，你仲唔係成為偉大君主？咁但係佢盤算就係，唔使咁樣搞，唔使用劍嘅 ，OK， 係咪用鄭麗文就得啦？就咁樣樣。咁啊，趁你呢個時候，我去見你鄭麗文，咁梗係希望喺政治上邊去搞彎你啦，咁點樣搞法咧？咪就係灌輸咩一國兩制嗰啲啦，盡情咁擋晒所有軍購啦，擋咗啦，成功擋咗啦，係咪？咁所以其實呢個係有少少乘虛而入嘅咁樣。咁好啦，咁呢個情況裏邊，亦都鄭麗文亦都會拎個大喇叭出嚟講，就係話嗱，我就係代表和平啦，我哋有得傾嘅，你點會冇得傾咧？係咪先？我同習近平都有得傾咯，咁啊，所以台灣就全部咧就唔好跟呢個咁嘅民進黨，跟呢個賴清德，唔好跟啲乜嘢咧？其實即係兩個路線啫嘛，就係抗共同埋親共啫嘛。其實係冇灰色噶，冇中間落墨嘅。冇得話我得閒就親啊，得閒唔得閒親啊。喺 Trump 2.0嘅時代，或者其實唔好話 Trump 2.0，喺呢一個時代裏邊，我認為就再冇中間，係咪？你可以唔反，你都要抗 ，OK？因為你同病毒邊有，即係喺我眼，你同病毒邊有得話打談嘅啫，係咪？你一係就有個好好嘅防火牆。係咪你頂住佢？你一 engage 埋佢咧，冇好下場。呢個唔係一個主觀嘅判斷，係幾十年嘅歷史經驗嚟噶嘛？係咪？有邊個人、邊個地區、邊個國家，或嗰啲網友話俾我知，係 engage 中共有好結果，話唔麻煩話俾我知，即係我睇唔到啦。所以即係台灣而家作為即係第一島鏈，係咪？即係究竟對中共嘅態度係點樣樣咧？係嘛？係咪？行翻回頭路好似馬英九時代咁樣樣我哋又9·2共識又國共會談雙城論壇又傾翻大三通小三通又服貿又嚟過咧，調翻轉係咪走翻個回頭路？呢個真係要台灣人自己去覺醒咯。不過我覺得即係我係相信人民嘅，相信民主嘅，即係我真係相信台灣嘅，即係我覺得覺醒只會越嚟越多。不過呢個唔代表我哋翹埋雙手咯。所以點解即係無論喺唔喺即係香港人首先要關注一件事咁喺台灣嘅香港人亦都即係當然所有喺海外亦都唔係淨係台灣啦。呢個覺醒之戰其實全世界都係包括真正係美國係咪英國加拿大係咪無不受呢個中共滲透威脅咁樣？咁所以全部都係即係全部都係要努力嘅地方咯。不過台灣就梗係大鑊啲啦，係咪？因為中共聲稱台灣佢擁有台灣呢樣嘢咁所以點解台灣就係個焦點即係呢一個咧，我覺得係從認知嗰度咧要分清楚，因為台灣我上次都要去，咁啊感覺咧，即係好多人咧對於即係中共嘅認識咧係好似冇乜免疫能力咁樣。係啊，冇錯。因為覺得哎呀，我去大陸嗰度玩下，跟住睇下小紅書冇錯。即係我做下生意有咩問題啫？即係佢覺得而家你冇理由即係要即係要同即係喺生意嗰度隔開，因為好多人咧就係。其實包括你見到芯片走私好多都係通過台灣呢度係做一個橋梁嘅，所以佢哋某種利益方面咧就好接近。喺呢個時候咧，咁佢覺得你就千祈要即係唔好將台灣置於危險之中。佢哋有種思想咧，我發覺佢就覺得你強硬咧，就係引到中國嚟打你。
你就害咗台灣，係有嗰種思想嘅，就好覺得你哋就係因為你哋即係講呢樣嘢，即係令到中國唔開心，所以你哋被嗌打噶嘛。係啦，所以呢個問題我覺得要搞清楚，即係其實中國同埋中共嘅分別，好多人咧，台灣人咧，其實佢哋係同大陸係有千絲萬縷嘅關係，以前都分出嚟噶嘛。但你要愛國同埋愛共產黨係兩回事。而家共產黨係佢嘅千方百計想滲透嚟，就好似香港一樣噶嘛。嗰陣時就話即係一國兩制，咁你香港就係我哋嘅，跟住我哋點愛你東江水啊乜嘢？啲人咧就即係好似即係唔係真吉得藥痛咧，佢就唔信呢樣嘢。香港人咧係冇辦法，即係2019年之後，你見到佢變化幾大。而家好多人咧覺醒係因為真係肉痛先至係咁樣。但係台灣唔同㗎喎，台灣覺得我啲日子過得好舒服咯，咁我點會想像啲共產黨咁嚇？就係你哋自己嘈嘅，所以好多咧係有種即係嗰種對於即係呢個政治嘅嗰個觸動唔知㗎係嘛？明，即係呢個，即係我覺得香港我哋都經歷過啦，係咪？即係雖然我哋並不係一種就話好似嗱，我哋要話俾你知咁樣，唔係，而係我哋同你分享就係我哋真係賴嘅嘢，係咪先？你話覺醒係多咗好多人覺醒，即係呢個覺醒嘅過程由97年可能或者97之前都經已開始，初時好少人，係咪？初時得啲人出到嚟講，喂，真係嚟緊大禍臨頭啦，即係好似2012套戲咁樣啊，個電腦係咁啊，喂，個火山爆發啦，有天災，大家當傻咁樣，咁啊，終於經歷過一次又一次嘅，跟住慢慢覺醒啦，咁樣，咁去到2019年之後，係咪真係好多人覺醒啊？係，但夠唔夠咧？遠不夠，係嘛？咁但係人各有志呢樣嘢係嘛？咁可能同埋有種現實主義啦，係咪？即係好聽啲就係務實啦，就係咁你冇得鬥啊嘛。香港人好多覺得就係我哋冇得同共產黨鬥咁樣啊嘛。咁但係台灣情況唔同，喂，台灣你唔係要點樣？你唔係要鬥贏佢，而係你保住台灣。你經已打贏呢場仗啦，咁但係重點就係保住你就知道點樣俾人入侵。以往咧仲有一種咧就係亦都要咁講係咪？即係譬如話你中國滲透啊、中國間諜嗰啲啊，你唔積極去處理咧，咁呢個台灣人咪覺得冇乜嘢咯嚇。咁當然呢個係嘅，明白有好多難處喺度，但係都要做嘅。譬如話近期一單我咪做得好值得要同大家講就係徐春鶯案，呢個就話俾大家知共產黨點樣透過陸配去滲透台灣同埋影響台灣政局。我呢個直情教科係滲透間諜教科書，時地人對話全部都有晒。OK， 即係如果你話你仲係有懷疑，究竟中共係咪真係滲透台灣咧？呢間案咧就能夠完全都話俾大家聽啦，咁但係有第二種係最恐怖，第二種就係話滲透冇乜嘢啊，唔緊要啊，我咪繼續我中意我生活，中意我經濟係咪先？我亦都唔理，冇同我講啲咩民主自由嗰啲，咁啊真係冇辦法，係嘛？咁我哋都只能夠繼續努力，係咪？起碼我哋覺醒嘅群，希望越嚟越多人覺醒，而希望我哋覺醒嘅人裏邊嘅力量越嚟越多，其實就好似 Matrix 咁樣。即係你食咗個 red pill 嗱，其實我哋所有網台節目其實都係 red pill 嚟嘅，就食完之後大家覺醒，但係覺醒原來好辛苦，覺醒嘅生活係因為 Matrix 嘅世界好夢幻嘅，你相信共產黨，你相信世界永遠越嚟越好，哇，你覺得好正。你偉大乜嘢都唔使煩惱係咪？民主係好痛苦嘅，民主好煩嘅，係咪？民主係好撕裂嘅 ，red pill 係好辛苦嘅咁樣。咁但係問題就呢個先係真實嘅世界咯，係嘛？咁所以我哋做嘅係啊，我哋不過咁即係辛苦得嚟咧，我哋感覺都要令到自己舒服啲，好似珍姐咁樣，去日本之後即刻叉晒電，係嘛？又可以做多10個節目。我覺得好重要嘅，因為我係經過呢一種即係以前咧。係嗰種歲月靜好嘅，即係話你講嗰啲嘢關我咩事啫？咁我啲大家都係啦，即係我係努力工作，咁我都係即係冇需要知道呢啲政治嘅嘢。好多人覺得我寧願就係麻醉咗自己，咁我就日日食啲好嘢，或者我自己即係女仔嘛，咁你中意扮靚又好，或者係同啲居馬出去行下都好。咁政治同我無關，但問題就係呢個世界咧。要你即係你要選擇，係因為
好多嘢唔係政治其實政治就係同你有關嘅。冇錯。但係我哋俾共產黨洗腦，就係特登要你就乜都唔知，就係因為佢咁容易蝦你，咁你就自然成為小粉紅。你睇到嘢都唔係真實嘅世界，就好似 AI 咁樣。而家 AI 咧同你講到即係嗰陣係咁，但係嗰啲係假嘅嘢啊嘛。咁你喺呢個世界嗰度，你要分清楚同埋正義同埋邪惡。咁你睇完之後，你先至可以好清楚知道你人生點行，呢個好重要嘅。如果唔係，你行差踏錯，你就可能就即係香港，你見到好多人其實睇唔到個未來㗎嘛，因為佢就係自己解脫唔到。台灣一樣。咁你睇下，如果你知道睇我哋嘅節目，你睇下委內瑞拉係嘛，就同中國行得好埋。而家委內瑞拉個馬道路係咁樣嘅下場嘅喎，就好似我哋以前就即係我哋心目中係同中國啲盟友話，即係嗰啲咩新加坡啊、烏哈、什麼嗰啲全部原來都係中共啲哈梅利伊喺我哋眼中都係有啲好名嚟㗎，你知唔知啊？都係啲中共啲盟友，原來都係啲邪惡嘅殺手嚟嘅，所以你知道嘅真相咧，就係對你有好處。我要講多少少咧，因為我今次喺飛機上邊睇到一出戲，簡直就係伊朗呢個戰爭嘅輪迴叫咩？即係阿圖，即係嗰個即係嗰時伊朗咧1970幾年嗰時有個人質嘅。哦 ，Ben Affleck 嗰度啊，係嘛？係啦係，即係偷生任務。我唔知香港點樣翻譯嘅，即係嗰個。救心人務有啊，我有睇到係，救生人務。咁我睇完之後咧，喂，佢入邊咧嗰次卡塔即係作為總統，即係美國啲人質咧就俾伊朗話成間美領館都係間諜機構嚟㗎，就話你係間諜嚟㗎，成班人咧俾佢即係困住喺度444天，係你跟上場之前幾日先放你出嚟，嗰時。卡塔就好軟弱，咁伊朗咧就限打限殺咁樣，就哈梅利伊嗰時就上咗台，咁咧就係要就話伊朗啲人點解發起呢樣嘢，就話係叫美國咧要遣送翻巴利維翻到去伊朗，咁就開始係佔領呢個伊朗嘅領事館，即係美國佔伊朗嘅領事館。睇完呢出戲咧，感覺就係即係倒轉過嚟，即係人世間嘅嘢就係輪迴㗎。所以咧，你睇下，即係好多嘢咧。你嗰時睇出戲咧，你又覺得哇美國就係間諜，但實質嘅情況係點咧？其實你其實殘害咗人民，你而家就開始被美國即係呢一個開始係制裁翻啊，或者係而家就係伊朗嘅情況。所以咧，我記得有一樣嘢好印象好深刻，即係嗰時咧佢哋唔夠膽係批評，即係嗰個戰爭啊，即係佢哋咁樣嚇。咁嗰時咧卡塔好軟弱嘅，連嗰啲人。去救佢都話要取消，咁你知嗰啲美國軍人愛嗰啲美國軍人好嬲，佢就話我哋都嬲到震，我哋打過越南嘅戰爭嘅人咧，就簡直冇辦法忍受。但呢個總統好懦弱，但而家美國唔係噶嘛，而家川普就自己哇帶領翻人要重新愛國，所以個美國嘅愛國同埋中共啲愛國係兩回事嚟。我覺得呢個戲咧，我覺得即係介紹大家睇下。即係點解我哋嘅認知嘅作戰咧咁重要？哇，真係好啊，真係好嘢，珍姐 call 到呢個，即係大家有時間即係淨係好睇嘅，我都覺得都好緊張嘅，即係叫 Argo 咁嘅樣嚇，救心行動咁樣。咁咧就講即係美國就俾即係就俾伊朗嚇，即係要救喺俾伊朗挾持咗個人質，挾持咗444日。頭先珍姐講嗰啲重點，我補充少少就係話，即係當時嘅卡達非常之軟弱。係嘛？最尾呢套戲就係講緊個救心最尾個行動。嗱，好即係值得講，因為而家大家揾翻特朗普幾十年前嘅訪問，佢當時仲有一個金頭髮，即係靚仔幾十歲嗰時，佢就係批評呢個卡達軟弱。佢話點解我哋對伊朗咁軟弱？各位網友，你想講嘅我認為最重點係乜嘢咧？就係美國同伊朗嘅嗰個敵對狀態係講幾十年噶啦。即係只不過係啦，唔好即係唔好講對錯先 ，OK？ 即係而家我當敵對狀態，咁你能夠做啲乜嘢咧？你能夠和談梗係好啦，但係能戰先能和啊嘛。咁結果你見到呢幾十年裏邊美國嘅態度，如果係用翻卡達嘅態度，咁結果伊朗做啲咩咧？第一，繼續控制霍爾木茲海峽；第二，繼續去提煉呢個核武器，係嘛？喺呢個
即係同你奧巴馬簽完個核協議，全部都當你嘥氣，係咪？所有即係基本上同中俄伊朗簽嘅協議，全部都係嘥氣嘅。OK，咁然後去到特朗普1.0嘅時候，就將你伊朗最重要嘅軍事人物蘇萊曼尼就擊斃咗。好啦，咁所以即係嗱呢個就交翻俾大家自己諗啦嚇，究竟邊個先係即係究竟邊個行為係國家嘅領導人應該先要先要做嘅？咁特朗普係咪做緊一啲為美國嚇嘅嘢 ？OK， 咁呢個就真係交翻俾自己嗱，所以好啊，你用呢套戲去做一個參考非常之好嚇，因為就係顯示當時美國對伊朗嘅態度，而特朗普係作出批評，而當佢上任之後咧，佢真係唔好講啱定錯，佢真係行動上做翻佢當時講嘅嘢。呢個你大家我哋又記得係咪先？呢個希拉里、奧巴馬、克林頓係咪口口聲聲講譴責中國人權？結果做啲乜嘢咧？入世貿啦，見到嘢當睇唔到啦，係咪？同中國有千絲萬縷嘅利益關係啦，係嘛？咁我覺得呢個真係好大分別咯。係啦，所以呢度咧呢套戲咧真係要好好地睇。我話你睇下伊朗革命衛隊嗰時就已經好殘忍噶喎，係即係每個人咧，美國人喺伊朗都生活喺一個恐懼之中。靠加拿大告翻美國人啊！即係而家反而過嚟加拿大要簽過，我就覺得呢個世界真係係好諷刺嘅，係好諷刺嘅。嗰時咧加拿大大使咧就係救咗呢6個人咧，喺嗰個即係自己屋企住噶。嗰時冇人夠膽，所以佢連CIA、FBI 去救佢哋都唔夠膽出嚟講，佢哋就驚即係對嗰啲美國人質不利，就係美國自己救咗自己人都唔夠膽出嚟認。等都係就係話呢個加拿大救咗我哋，等咗幾即之後先至係即係揭翻呢個真相，講翻出嚟。係啦，連個電影入邊都話，即係我可以數分俾你。佢嗰個人就好開心，佢話可以等我仔1個星期之後，咁等佢嚟一齊見阿爹哋咁。咁佢話呢個秘密嘅喎，我數分俾你，你唔可以出去講嘅喎，你所有屋企人都唔講得，你救咗人。佢嗰時係拍一個即係做咗個假嘅電影，即係好萊塢嘅假嘅電影，就係科幻電影，以呢個幾個名義咧，就係將呢6個人就係啦，話我哋去拍戲，咁就將呢啲人就係話當係拍電影嗰啲人咧，就係咁樣救咗出嚟，好緊張。因為嗰時咧，伊朗革命衛隊，因為我哋呢啲真係唔知道嗰啲人咩樣嘅喎，原來都係咁殘忍嘅喎，所以佢哋咧嗰種洗腦模式咧，就係同中國一樣。其實佢哋呢一班人就一路都係殘殺緊人民，即係將美國人咧吊喺嗰個即係嗰啲當眾示威㗎，所以所有嘅人同而家都係一樣。其實佢對自己人民就話，即係要開槍去殺死你，日日都喺度殺緊人。係冇錯，我覺得好值得睇下。呢個係根據真實嘅嘢，即係改編。係冇錯，好啊！哇，好精彩啊！咁啊，就期待珍姐繼續啊，即係喺享受喺日本嘅快樂時光，亦都同我哋報道喺日本嘅最新嘅情況啦。好啦，時間差唔多，我哋都講咗個幾鐘吓，半個鐘去講日本、台灣，真係唔好意思。真係多謝各位網友。係啦，所以大家都要7-8人上線，咁中意咧記得幫我哋訂閱我哋嘅頻道，起碼我哋真 talk，大家講啲係真話嚟嘅，係唔會做 AI，唔會做假嘅嘢，所以大家即係中意嘅話就係記得幫我哋訂閱啊，同埋即係CP News 都係一樣，係啦。感謝，啊呢個多謝 Mas，OK， 好，拜拜。拜拜。